喂，Rebecca，誒，點啊？我最近咧睇咗個 YouTube 片喎，講乜嘢㗎？講有關啲手機嘅正確使用方法喎。正確使用方法即係點啊？哦，佢話咧，原來咧啲手機咧係唔需要熄機嘅喎。吓？咩話？手機唔需要熄機？係啊，嗱，好多人咧咪夜晚瞓覺時咪熄機嘅。係啊，我哋瞓覺，咁手機都要瞓覺㗎。啊，原來唔使嘅喎，原來咧手機一開一閂咧就好傷部機喎，啲零件啊同埋嗰個電池嘅喎。係嘅，係嘅。同埋咧，佢講到咧，只要咧每個禮拜咧就將佢用個重新啟動掣咧就 boot 一次咧就搞掂噶啦，就唔但千祈唔好熄機喎。手機咧就唔需要熄機嘅咁樣啦。哦，咁樣啊？同埋咧，佢話咧啲電池咧，你去到20至30%嗰時咧就要開始要充電噶啦，唔可以太低嘅。同埋咧。同埋咩啊？咁多嘢嘅？係啊，同埋咧，有啲人咪中意夜晚充電嘅，哇，充到去100%，一路照充落去嘅。咁但係其實唔啱嘅，對個電池咧啊會膨脹啊，對減短個電池嘅壽命噶喎。係嘅，唔怪得我電池成日咁快用完啦。係啊，所以咧大家要注意下啦。咁啊，咁多嘢嘅？同埋爭啲未講有樣嘢添。仲係咩啊？同埋咧，有好多時啲人咪中意一路睇片啊，一路插住個電池充電嘅。你有冇咁噶？我都有㗎。其實咧就唔啱嘅喎。其實咧，你一係睇片，一係就充電，唔好兩樣嘢一齊，又係對個電池唔好嘅喎。點解啊？唔好問我點解啦。總之嗰套片講得好長嘅，我就簡略啲同大家分享下啫。好啦，我自己去睇嗰套片啦。係啦，你自己睇嗰套片。如果你唔得閒睇片咧，就聽我講呢啲都夠噶啦。好啦，拜拜啦，夜啦吓，哇，11點4啦喂。好啦，我都瞓覺啦。好啦，拜拜。